好，咁歡迎嚟到 Toy Theory。Hello，大家好。咁有我主持 David 啦，咁亦都係我身邊嘅一個資深玩家可樂爸爸。Hello，大家好，我係可樂爸。資深玩家係邊一類咧？咁其實好廣泛嘅可樂爸爸嚇。咁其實咧玩具好多種佢都涉獵，但係咧最大黑嘅就可能會係我身後一啲咁嘅配件嘅一啲主人翁啦。就係咩咧？四驅車。冇錯，迷你四驅車。因為之前咧就有一批嘅四驅車嘅配件啦，翻咗嚟，跟住之後咧同埋一啲四驅車，咁覺得好多回憶喺個腦海入邊浮現翻出嚟，好開心啦！咁可樂爸爸佢哋都有時間，同我咧一齊喺呢度，同大家做嘅3集嘅節目，去解構下以前我哋兒時嘅一啲回憶，可以分享俾大家啦。繼而咧就係去到近10年，究竟四驅車嘅演化史去到邊度咧？大家喺如果想玩呢個四驅車，咁咪應該點入手咧？咁樣一一都會簡單去介紹下。冇錯。好，我哋開場白考一考可樂爸爸先。四驅車，迷你四驅車已經係第幾年啦？迷你四驅車咧，第44年啦。係啦，冇錯。44。好犀利，即係一個IP 可以延續到咁長，亦都經歷咗好多個階段。咁我哋而家就可以去睇一睇，咁究竟佢喺80年代係點樣去演化出嚟？首先有相出到啦。咁喺80年代，田宮模型咧就出咗一系列嘅遙控車模型。有比例有1:10同埋1:12嘅。而家喺熒光幕見到呢個相信大家如果有玩開遙控車嘅，一定係接觸過或者係見過㗎啦。就係 Connex 啊。冇錯。咁喺當年咧，我老豆咧喺我小學嘅1、2年班咧都買咗一部俾我。其實佢自肥嘅，其實佢想自己玩，跟住之後就話買俾我哋玩。咁正。係啦，冇錯。好有錢喎。好犀利！嗰陣時佢哋真係佢好，因為嗰時佢都係20幾歲，咁都仲係好中意玩玩具。我哋又去模型鋪，嗰陣時冇細嘅，即係冇啲咁細嘅車玩。我哋玩得嘅只可以咁大部。用咗都一段時間去砌咗呢部車啦。因為咧都複雜嘅，有啲電子零件啦，或者線又要駁啦。跟住之後入邊有個駕駛員啦，又要有少少上色，基本上色，又要粘貼紙。完成，開車 boom 就撞埋個山啦。因為原來呢車好快嘅。係啊。好好玩，好快。咁然之後呢啲就係我當時接觸啦。最初期接觸遙控車。咁你咧有冇接觸過呢啲車先？遙控車我冇錢買。但係嗰陣時有認，即係去玩具鋪會望㗎嘛。會，梗係會啦。係降落傘咁大嘅。嗰陣時我喺我荃灣啊，所以我去興記啊嗰度嗰啲有望呢啲咯。一定會有㗎。咁然之後其實嗰陣時都出咗好多個款式同埋系列嘅。咁有呢爬雞啦，咁然之後有啲係行平路啦，即係速度感高啲㗎啦。然之後有啲 Bigfoot 啦。哇！呢隻都有四驅車喎。頭先你 show 嗰啲都有出過四驅車喎。係啦，冇錯。咁然之後咧就係係啦，其他款式都有㗎啦。咁你呢個 Super Dragon 啦，呢啲全部喺之後嘅日子都有變成咗做去四驅車嘅。係啊。咁其實田宮咧當年咧都有出一啲年鑑嘅。咁我而家手上面就係有本係95年啦，94年，爸爸94年啦。咁佢其實咧就會係講解翻嚟來年會有啲咩車會出嘅。係啦。全本其實好正嘅呢啲書。咁佢會介紹翻點樣去砌遙控車啦，或者係點樣去有比賽啦，點樣去做啦。嗱，呢啲賽地都有晒。咁所以咧呢啲以前好似一本即係我哋叫做 Bible 咁嘅嘢㗎啦。因為咧全彩色好正嘅呢啲咁嘅，日本人咧就真係好對呢樣嘢咧係好執着啊。我揾到一頁咧係講四驅車㗎喎。係啦，冇錯。80年代尾期咧。開始田宮就開始研究啦，向兒童入手啦。點樣去兒童入手咧？就係將四驅車，即係遙控四驅車，將佢迷你化咗佢。然之後咧，佢哋就會去一啲嘅兒童雜誌啦，去推廣。呢啲咧就係當年一啲嘅88年、89年出嘅兒童雜誌。當時咧我就喺呢個尖沙咀嘅伊勢丹，開始接觸咗呢啲咁嘅小學嘅一啲雜誌。有漫畫啦，同埋有玩具介紹，咁我就入咗坑啦。關於呢個四驅車。
咁啊早期嘅四驅車咧係因為未有軌道呢樣嘢啦，未有嗰個滾輪係嘛？即係係啊，嗰個導輪啦，導輪係冇錯。咁所以咧，我哋嗰陣時玩咧都只係冇一個大嘅概念，都只係砌好咗，加咗個電就放喺個地下，由佢飛。咁啊初期就會係淨係飛喺條路嗰度飛啦，咁然之後繼而就會係飛坑渠啦，因為就易叫做咩？易控制啲啦，因為佢唔會周圍走啊嘛。係啊，因為個人永遠都追唔到嗰部車。冇錯，咁啊，因為我哋當時都係用啲雞摩啦，咁其實雞摩嗰個速度平均速度可以去到幾多？快嗰啲都可以去到20 kilo 㗎。係啦。所以20 km 啊。係 km 㗎。咁啊，相比起一個小學生嚟講咧，係好吃力嘅，要去追一部車去追10零秒咁樣。咁所以就係我哋衍生咗會喺坑渠度玩啦。或者喺啲球場一啲密封嘅地方，咁啊，但係咧坑渠咧你都要揀嘅喎，因為咧有啲啲屋村嘅坑渠咧，佢係會直通咗個引水道，因為通常咧你要揾啲咧有個欄有個閘去集水嗰啲地方咧，你去玩咧，咁啊就會部車就會停到，會追到。咁我都試過咧，有啲同學咧係將架車咧，因為佢唔識地方路型嘅地形嘅時候，就將成架車咁啊衝咗落去個坑渠。聽到一聲慘叫，係啦，架車入咗個深淵，咁啊從此咧就要去買嗰架新車啦。咁呢個就係初期去玩四驅車嘅一啲體驗啦。咁然之後繼而咧田宮或者係其他嘅一啲出版社咧就會出一啲改裝系列嘅書，去點樣去 modify 架車啦。咁啊，譬如係去用海綿胎啊，或者係用改顏色啊，或者係改輕量啊。咁啊好多種玩法嘅。咁啊，呢啲就係一啲當時嘅一啲雜誌嘅內頁啦，就已經係介紹咗 Emperor 啦。咁嗰陣時已經係開始有四驅車嘅一啲漫畫嘅一啲資訊出咗嚟啦。咁啊，流星號改造啦，咁然之後亦都好犀利嘅，可以將部車咧可以改到好似一架方程式咁嘅。嗰陣時嗰啲頭尾翼啊，或者係啲呢個係可唔可以叫六輪啊？呢個係啊，因為嗰陣時未有嗰啲比賽規例咧。所以創意無限啊！冇錯，係啊，6個轆、8個轆，將2個轆再黐 A 膠又好，用咩都好，黐埋佢又多啲，好似有尾轆咁樣都裝2個。係啦，因為嗰陣時我記得好中意就係將海綿胎着車，然之後攞把戒刀去戒幾條坑。係。我唔知有咩用啊！線水啊，係嘛？嗰陣時覺得好靚咯，戒幾條坑出嚟咁樣。咁啊好多種玩法嘅嗰陣時。跟然之後嗱呢啲咧就係。高手向啦，因為要將個車殼咧去偷輕，去加網，咁咧我都有血光之災啊！之前我哋都喺BB 都分享過，就係戒選手，咁因為咧嗰陣時唔識用鋸啊啲嘢嘅，淨係用把模型嗰啲黑刀啊，咁係咁戒，咁啊戒。好勁啊！用指甲鉗啊又。係啊，因為你去戒一個車殼係好難嘅。係啊，你譬如戒個擋風玻璃咁咪可能易啊，但係你好似佢咁偷空晒前邊兩邊啊、側邊啊、side skirt 全部偷翻晒咧，係你要啲細嘅腳去做嘅。咁所以咧田宮咧就居然出晒一啲配件，我哋咧遲啲都下一集都會介紹。原來佢啲配件係好啱用嘅。咁另外就係譬如大個伯嘅改裝啦，咁然之後係另外一啲嘅車款去改裝啦，咁啊一都有介紹嘅。咁同埋咧。嗰陣時佢哋日本人改嗰啲車係好靚嘅，係啊，真晒色嘅。係啊，冇錯，佢哋想識，因為嗰陣時我哋邊度識玩，long 有都未識玩嗰陣時，咁所以佢哋喺配色上面係好靚，亦都係改晒啦。咁嗰陣其實嗰陣時初期有冇一啲叫做咩啊選美嘅四驅車有冇選美？冇啊。四驅車咧曾經咧又係有搞過一啲比賽咧，就係將佢個外形嚟到做個改裝，咁嚟到即係鬥靚啦即係外觀獎咁樣啦，靜態車嘅外觀獎。香港都有人攞過獎，係嘛？係啊，佢整咗條龍咁嘅盔甲咁樣，好靚，我見過實物。係嗰個係世界賽嚟嘅，係世界嘅。但係就呢啲咁嘅比賽就唔多嘅，係咪？唔多，近呢2年都少搞，近呢10年都冇乜點搞。係啊，因為嗰陣時就會比較着重係可能未有軌道嘅時候啦，咁啊大家可能會外觀行先啊，冇錯。咁同埋咧嗰陣時咧都已經好七彩繽紛嘅啲車，噴到係
啦，咁啊，另外呢個係用咗後轆啦，用咗闊胎啦。係啊，跟翻嗰個動畫。係啦，冇錯，好靚㗎，所以嗱咁另外除咗喺路軌或者喺平路或者係一啲正常嘅軌道玩咧，日本人咧嘅創意都好無限嘅，就居然喺水入邊玩嘅。係啊係啊。咁其實水入邊玩，咁架車應該點樣做咧？嗱，以前咧就可能會覺得可能要幫部車做下防水啊嗰類嗰啲嘢。實際咧其實唔使嘅，照放落去照行㗎啦。吓？係啊，照放落去就照行㗎啦。行咗幾耐先？不過有啲嘢咧就會轉一轉，因為咧譬如行水咧，你譬如啲金屬嗰啲零件，你唔會擺啲好貴嘅零件落去咯，因為會生鏽啊嘛。係啦。咁但係其他嗰啲嘢就咁放落去就照行㗎，冇事嘅。嚇佢導到電嘅？導到㗎。咁未，因為嗰陣時真係見人去做啊，但係自己係唔捨得去做㗎嘛。係啊。因為有咩事架車濕咗就成架拖得㗎啦嘛。香港咧曾經咧都搞過一次水四驅嘅比賽㗎。咁犀利？有啊，好正啊！你睇到架車喺條即係佢有啲位唔係喺水入邊嘅時候行得好快，一落咗水咧，好似潛水艇咁啦。有個師兄真係將佢自己部車咧整到成架潛艇㗎，然之後咧落水行。有啲車咧就後面加個即係嗰啲螺旋槳。係啦，螺旋槳開住咁樣嚟去推，真係好過癮嘅。係啊。所以其實當年喺未有軌道好叫盛行啦，咁其實日本人嘅創意好無限嘅，即係將佢推到好極致嘅玩法。咁啊，另外就係嗱呢種咧就係其中一種佢哋教嘅一種輕功水上漂啦。咁咧就係將4個嘅圓形乒乓波咁啊插落喺個車軸嗰度。跟然之後咧個底咧，但係佢哋都有教嘅，個底咧就要加翻個好似保鮮紙嗰啲咁嘅嘢嘅，去防水嘅。跟然之後，當你4個發泡膠波咧，係其實將個車升高咗啊嘛。咁所以咧係可以就真係輕功水上漂喺個水上水面行。係啦。咁呢個當年我都有試過嘅，但係就唔係好成功。呢個就係簡單去介紹翻四驅車由冇到有嘅一個演化啦，好簡單去着筆我哋。咁我哋轉頭我哋就會有下一集，我哋就會講關於我哋兒時真正喺香港接觸四驅車嘅一啲歷史啦。轉頭見，拜拜。